好，咁我哋咧亦都我哋要透過呢個咧，我哋會示範一下咩咧？就係手力同腰勁嗰個分別。因為咧手力嗰方面咧，我哋好講求一樣嘢就係手力功夫咧，就講真，就睇邊個大隻嘅啫。嗱，好簡單嘅，睇邊個大隻係咪呢個？你咁樣，冇事拎起手溜溜地嘅，係啦，呢啲溜溜地㗎嘛。點解要學功夫？學功夫就係要點樣我哋將嗰個 power， 我哋點樣 generate 出嚟，我點樣去將我哋嗰個嘅力量點樣去做身體個結構去發揮出嚟，然後就追翻個差距啊嘛係。咁我哋而家就係示範一個咧，就係咩？示範一個嘅吸掌嘅示範，係啦。手力嘅，齋手力先，係啦，俾人哋感受下手力嘅啫。好啦，頭先吸掌呢個組動作喺手運動最尾係有嘅。吸掌我哋通常咧入埋佢啦。好啦，麻煩一下，利用埋條腰去。係等先，唔夠精彩。對方個頭喺呢度嘅係啦，塊面。好啦，大家了解到手力同埋嗰個腰勁，但係佢整體上佢都未用過馬步嗰個再加速埋。咁呢個亦都係好典型，就係乜？我哋就要透過練功嗰段時間咧，就係將啲嘢去混合而成啦，係啦。好啦，另外我哋就示範一個斬橋，係啦。好幾斬，你走啦。手力啊，手力，係啦，好啦，好嗱，呢個亦都係啦，亦都斬橋。咁有啲人叫扣劈啦，咁大家可以去典型就睇到，誇張少少先。好多人中意係有幾高打幾高啊嘛。好啦，但係我想講，正常大家如果有運動功夫都係，你第一嚟出嚟，你幫我走咗啦。好啦，乜都冇準備，斬咯。睇唔睇到我個距離？短，但係個效果係再大過佢，因為佢當中佢透過咩咧？好似佢有肚腩，但係佢有吞，係啦，就係咁嘅距離。咁呢個亦都係個斬橋嗰個心橋嗱，背劍我哋通常啦埋去掃啦，係咁樣隻手咁樣啲，大手嚟用隻手啊揈下出嚟咁。用呢個位。落去嗱，如果我哋大家正前方會睇到就係咩咧？就係隻手喺呢個位外掃，係咪個身體個肢體已經可以去到？但係我哋透過條腰去做埋，我哋係落晒，依成條腰過晒，即係保持住咩？我哋嗰個橋永遠都係嗰個中線嗰個位，落去咁樣落去掃，無論左手又係咁樣落去。咁所以嚟講咧，我哋個練嗰條腰咧就係最重要呢樣嘢，就唔係講邊嘅隻手大啊，邊個粗各方面嘅嘢。就係咁樣啦，係啦。